比尾巴，邊個嘅動物尾巴長啊？係馬騮嘅動物尾巴長定係兔仔嘅尾巴長啊？馬騮嘅尾巴長。哦，馬騮尾巴長。咁兔仔嘅尾巴咧？短啦。兔仔嘅尾巴短係咪？係啊。咁邊個嘅尾巴係彎彎㗎？邊個嘅尾巴係扁扁㗎？係啊。呢個咧，公雞嘅尾巴係彎彎嘅。公雞嘅尾巴係彎彎嘅。鴨仔嘅尾巴係扁扁嘅。係啊。鴨仔嘅尾巴係扁扁嘅。邊個嘅尾巴係五顏六色㗎？卡。呢個係咩動物啊？孔雀。啊，孔雀嘅尾巴係五顏六色嘅。你講。孔雀嘅尾巴係五顏六色嘅。哦，孔雀嘅尾巴靚唔靚啊？靚啊！孔雀嘅尾巴好靚係咪？係啊！我要睇孔雀。好。我想去出邊睇孔雀。我哋要去動物園睇孔雀喎。我要去動物園。去動物園睇孔雀係咪？係啊。咁動物園入邊有咩動物啊？有冇呢啲動物啊？你睇下，有呢個咩嚟㗎？馬騮。呢個咧？有冇呢個咩嚟㗎？我昨天看過馬騮啊。哦，你睇呢個係咩動物啊？老鼠。呢個叫做松鼠。松鼠。松鼠嘅尾巴係彎彎嘅定係扁扁㗎？